大家好，我本身大師翻到嚟 Pokemon Unite 寶可夢大集結，承接上一條片啦，我都話比較中意用近攻啦。咁奇異花咧其實可以用遠攻嘅，都係咧選擇咗肉搏型咧，用超級吸取同埋花反舞嘅。超級吸取咧以前咧一吸咧就吸補好多血嘅，而家都好似少咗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都係吸取生命啊。至少你嘅生存能力一定係比人哋高啦。第二用花反舞咧個提速啊，你嘅行走速度會快咗，同埋造成身邊嘅持續傷害真係非常之好用嘅。你個手剎先，你個獵咬六沙之後7級啦，就唔選擇日光速，選擇花反舞打近攻啦。見到個非常之高嘅持續傷害啦，喺近戰嘅時候，我就負責做個持續傷害啦。緊鬼就一下就秒埋去啦。人鬼合璧啊，天下無敵！咦？點解得分呢隻嘢又去翻上面嘅？睇嚟應該係隨機，等我玩多幾鋪先知。以後咧我就推呢隻小黃嘅雷吉艾啊去人哋個塔度，咁我哋就可以瘋狂咁樣得分啦。少少嘅團戰啦，見到我係唔會死嘅，因為不停咁樣吸血啦，殺咗人哋一隻啦，準備咧就可以升到9呢啦。咁啊殺多隻牛奶仔，再得分咧就攞大技。好，搞掂9級啊！咁啊冇人敢行埋嚟啊！而家哇，睇嚟我啲隊友想塔殺佢哋喎，咁啊幫下手先。哇，冇血，好彩就我大技一下放落去，又係殺咗佢隻獵咬六沙，追擊死咗佢。之後咧就嚟到4分20秒啦，我哋再推多一次雷吉嗌去人哋基地度，上到人哋啲塔就爆晒啦，咁梗係快啲推入去啦。好，見到下面有緊鬼喎，留去幫下手先。好，唔好意思啊，搶咗你一隻，殺埋隻緊鬼去，搞掂2殺。盡量都係揀啲自己用過嘅角色啦，快啲上到大師先試下新角色。說咧聽日好似出噴火龍 EX 喎，藍色嗰隻，我就冇睇過嗰個動漫㗎啦，唔知勁唔勁咧？我就仲停留咗噴火龍係橙色嘅。快脆咧，我哋就打埋下面呢隻啦，食埋個 buff 去。接近2分鐘位置啦，見到上路啊有敵人 DPS， 即刻衝過去殺咗佢，搞掂完殺啦，殺埋隻獵咬六沙，咁我哋可以慢慢咁樣推去中路咧，就打埋隻古拉多，毫無懸念啊！呢個就係近戰肉搏嘅奇異花啦，希望大家可以試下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個 channel 啦，亦都打開你嘅小鈴鐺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。下次見，拜拜。